咁當然會再問主科成績啦。咁頭先都講咗啦。好啦，咁最重要就係分三類。而家我哋會準備，你唔準備咧，其實你諗下，成件事咧好割裂嘅。一直我哋操卷考試都係筆試，但係咧升中嘅時候，除咗呈分之後就係面試。咁啲同學咧，其實佢哋唔係咁多咧，有充分嘅學校幫佢準備，點準備100人嘅訓練啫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我哋做家長嘅除咗你可以參與啲面試班嘅服務啦，但我覺得家長嗰個角色都係好緊要，嗰個三角形。咁所以你應該係就住呢個 portfolio 咧，或者呢個 admission form 咧，就 level one、level two、level three 咁樣咧去預備咧，就問你嘅小朋友，例如問圈圈中英數你最中意邊科啊？啲熱身題目太容易啦。發揮類 level two，喂，5年班你突飛猛進喎，有冇學習心得啊？好正面嘅，係嘛？但係去到 level three 精彩啦，你數學一直強差人意，表面讚啦，係咪揾到名師補習？真係問得好呢個老師，係咪依靠補習老師啊？定係有啲乜嘢嘅心得啊？真係咁都唔算太 harsh 嘅啦。其實坦白講，我覺得而家好多學校咧去面試問嘅咧都係好多 content 嘅嘢，都未必會問到咁 harsh 咁苛刻嘅。但係問得你越苛刻咧，其實對你嘅小朋友越高要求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心理質素嘅體驗啦。嗱，咁你亦見到啦，嗰個學習歷程，你哋就住唔同範疇咧，幫咗小朋友準備，跟住將 admission form 準備唔同 level 嘅題目，咁自然咧，小朋友咧就能夠有方向咧去對焦、去準備同埋去展現啦。